我哋住喺新濠影匯啊，32樓，俾大家睇下先。所有啲牙刷啊、牙線啊、浴帽啊，咩都齊晒啊，都幾特別啊！呢一個企缸咧，又好似浴缸咁樣，好大，即係好高啊！即係你睇跨落咧，好高啊，都有成2尺幾咁滯。咁佢係似咗浴缸，但係咧又唔似浴缸。咁啊，但係就幾滑嘅，不過佢有個防滑貼，即係跨出嚟嘅時候咧就濕晒，同埋咧都幾危險啊！其實我覺得好高喺度。咖啡機都好光猛間房。咁啊，呢度2張床啦，有一張長書台，都幾實用。擺嘢都幾好。咁啊，出邊個景觀都唔錯，幾開揚。打風啊，3號風球，不過就唔似。仲有張梳化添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係而家影翻過嚟啦，成間房。你話大唔算大。咁啊，啱啱好夠用，都好舒服嘅。啲雞翼好正喎，新鮮雞翼。未見過啊，魚腩粥咁鬼滿，滿到瀉咁滯。滲啲胡椒上去。